病係生命嘅必經過程嚟嘅吓，世間係冇不病之人。可惜今日有啲基督徒咧個腦袋裏邊咧就仍然殘留咗歐洲中世紀嗰種認為病係由於靈魂不潔嗰種嘅愚昧思想。生病就走去祈禱求一下耶穌清潔一下你嘅靈魂咁就搞得掂啦因此咧癌病又唔使做手術唔使做化療嘅肺炎又可以唔使食抗生素嘅，打疫苗針走去防禦疾病咧就更加係無聊嘅。今日醫學嗰啲咁嘅虛偽信息到處充斥咧，我哋啲基督教徒恐怕都要負翻啲責任啦。靈魂潔淨就冇病，耶穌好似冇講過喎。耶穌亦都從來冇叫人有病去揾佢。呢個係只係嗰啲個別信徒根據呢個耶穌治癒殘疾嗰啲神蹟自己作出嚟嘅啫。醫病靠神蹟喂，咁冇神蹟咁你就唔信主啦。正所謂人不自救就天何救之喎今日啦如果啲神父信徒仲係用神蹟去傳教例如話乜乜聖母係好靈驗嘅喂快啲嚟信耶穌啦之類啦咁真係誤己誤人